而家睇呢個大窩口，以前由市區嚟呢個新界荃灣啊、屯門啊咁，只能夠經過呢一條青山道。當然嗰陣時冇咁多屋啦，要經過晒荔景上面嗰個坳頂，然後咧先至入到嚟荃灣嘅。如果坐巴士咧，要成個鐘嘅。喺青山道大窩口行入嚟，有個公園，再望埋嚟咧，有另外一條咧同青山道平行嘅路仔。呢度會見到好多咧兩層嗰啲屋，係政府咧遷拆嗰陣時間咧係起翻俾啲居民係遷嗰啲村嘅。其中呢條咧就係關門口村，1965年起翻俾佢哋嘅。呢度你見到咧成地所見到嘅現象，唔係落雪啊，係啲棉花。入到嚟荃灣，而家見到呢啲樹咧，當然就好靚啦。但係以前呢啲位咧，完全都係大空地嚟嘅啫。呢個位咧，唔知你知唔知道？以前都有一個細細地嘅遊樂場嘅。再過嚟右手邊，最明顯咧，呢個就係一個警署嚟嘅，起咗呢間寶血會思源學校。警署就褪入咗少少，做過遊樂場呢個位，當然而家咧就叫荃灣花園啦。如果你望清楚咧，而家仲擺咗個保齡球喺度嘅，因為以前呢度咧係四海保齡球場，呢度係城門道，明愛咧好耐以前咧都已經喺度有服務噶啦。而家呢度新嘅大廈，呢個過嚟咧就有另外一間中學，係荃灣工業中學，後尾做咗呢個考評局嘅，後邊就係綠楊新村啦。呢度咧雖然係做咗學校，但係當年咧係警察局個更亭咧，仲留翻喺度嘅，可以作為一個紀念。呢度入邊亦都有荃灣嘅電腦商場，荃灣花園望入去，當然就會見到而家好出名嘅粵海酒店，或者叫做熊貓酒店啦。以前呢度啊，冚唪唥都係工廠嚟嘅，嗰啲黑煙囪放黑煙咧，好嚴重，好嚴重。通常都係坐小巴入嚟，由佐敦道李家園嚟到呢度，先至開始見到啲屋。呢度最記得嘅呢，就會有間母嬰健康院。如果喺荃灣出世嘅，做 BB 仔多數都嚟過呢度啦。再過嚟呢度右手邊一欄冇屋嘅矮屋嘅地方，係有花園酒樓嘅。而家咧仲有翻啲咖啡室啊，咁樣都幾有氣氛嘅。浸信會隔離就護士學校，即係母嬰健康院。再過去呢，亦都有呢個宣道會。青山道入嚟裏邊嘅街道啦。而家呢度呢，會上邊嗰啲屋村嘅。過嚟呢度呢，就係好出名嘅3棟屋。咁另外一個片呢，專門介紹啦，喺呢啲老式大廈最出邊嗰條巷，然後仲可以揾到呢啲改衫店。翻呢個位呢，應該就係以前嘅華都戲院啦，係好多人嚟睇過戲嘅。望出邊就係喺荃灣好出名起家嘅邱德根嘅遠東大廈，而家做咗酒店。以前嘅銀行呢，喺遠東銀行呢，喺荃灣係好有江湖地位。飾店呢一堆呢，就當年嘅荃灣戲院啊、遠東銀行啊咁。呢度仲有啲上海嘅食檔啊，有周生生金鋪啊咁樣。好多人望到呢個青山道呢個位呢，都好多回憶㗎啦。喺度行入去呢，仲係買餸啊，行去舊街啊咁都得嘅。
睇戲，亦都荃灣戲院都係呢個位㗎啦。呢條天橋咧起咗之後咧，就係方便咗好多啦。入嚟咧喺市區啲人咧，通常咧都會由呢個位入去。係荃灣咧，多數都係上三疊潭啊、芙蓉山啊嗰啲旅行嘅。上去嗰啲村路咧，最容易就見到德範幼稚園啊、三春園啊嗰啲嘅。新村起好咗之後咧，呢度最先咧本來有間戲院嘅，咁做唔成，就做咗美心皇宮。咁再遠啲，當然就係三棟屋，以前好出名㗎啦。咁呢度係想當年嘅華都戲院啦。當年起地鐵咧，就拆咗成個三棟屋村嘅，然後咧就起返呢個綠楊新村。而家好早就有服務㗎啦，好似全元堂啊嗰啲咁樣。天主教喺呢度咧，亦都有間聖母堂，即跟有幼稚園，又有咧係呢個德星小學。咁相信咧，亦都好多喺度長大嘅人咧，都會爭住入去德星學校。而家要讀咧，當然就會可以嚟返呢個位嘅伍桂明小學，即係寶血會嘅。伍桂明嘅另外一邊，呢度側根山上邊咧就係芙蓉山啊。嗰陣時好多啲村民咧都係落嚟讀書嘅。拆呢個三棟屋村咧，因係呢個地鐵總站修理廠開始嘅，上邊就係伍桂明，整個咧就係綠楊新村啦，係地鐵自己嘅建築項目，都係新路嚟嘅。咁呢個望上去咧，就係上邊嘅山，就係竹林禪院啊嗰啲咁樣，就喺呢度上邊啦。地鐵咧當年都拆咗好多座樓噶啦，呢座綠色咧都算夠運，零零丁丁呢一座咧就係冇拆到嘅。再過去紫色呢度咧已經係青山道，以前咧就有間酒樓，新界酒樓好出名嘅。望落去咧就係呢個大河道啦。呢座樓嘅樓下就係專門做影印㗎啦。咁啊，當年做學生都冇乜邊個唔識，走嚟都猛影碌屎㗎啦。側根而家當然就係一個巴士總站，亦都係好多人嚟買嘢嘅新之城，亦都有好多人嚟報名旅遊。荃灣最忠實嘅記錄咧，就係而家較為高啲呢一座，以前係電力公司交費嘅。想當年個個月都有人喺度排隊，喺眾安街頭，亦都好經典㗎啦。有間影相鋪，亦都小巴站。呢幾座矮屋咧都係咁嘅樣啊，冇變到。眾安街頭望入嚟，第一條橫街就兆和街。聽講當年呢度咧係嗰啲鄉紳咧有一間叫平安藥局，另外有一間咧就叫做大眾茶樓，所以最後咧就會見到治安寺夾埋就係眾安街啦。再落嚟有條街市街喎，點解叫做街市街咧？好耐之前呢度已經係一個街市嚟㗎啦，有相為證。另外一個咧就舊街，再遠咧就大屋圍啦。區議會做咗個新牌喺呢度，仲有一邊可以見得到。呢度咧係新中聯百貨。咁望翻條街咧，就叫海壩街，有原因嘅，因為呢度咧以前咧就係海壩村啦。荃灣建成之後想拆呢度好耐，咁但係好多村民嘅關係，所以好耐先拆得成。街頭行落嚟，好
記得呢個位，仲有係賣柴炭嘅，燒嘢食咧，梗要喺呢度買嘢㗎啦。呢度中間係有啲影相鋪啊、賣山貨啊咁嘅鋪頭。中間一條巷入去，大歡喜餅家，好多人都會記得㗎啦。望翻呢啲樓，都似係戰後樓宇㗎啦。一路過去咧，就係大光明戲院嘅。眾安街路邊嘅新標記，咁有個欖球嘅，呢度呢一等都係好典型嘅唐樓啦。當年喺呢個騎樓底咧，好記得，仲有間文具鋪，係好多人中意幫襯嘅。呢間德新咧就真係老字號噶啦，呢間金鋪過嚟呢度咧就係人都做地標噶啦。大光明戲院，當然而家呢一座就威猛咯。有人講笑咁話呢度叫排隊中心，好多人排住隊等位食嘢嘅。呢條巷入嚟，以前舊街嘅位，呢個檔樂生園涼茶，喺呢一個荃灣老字號嚟㗎啦，好多年前喺天佑嗰邊。再入嚟呢，就會見到好多呢係直巴。喺呢度呢，如果上大陸呢，每朝早呢都有好多直巴喺呢度。街拆咗，而家起返，當然就係德華公園啦。不過佢有好大段時間呢，係一個好大嘅街市嚟嘅。再過啲就擴大咗嘅仁濟醫院，再過去呢，就係天主教堂葛達爾聖堂。右手邊呢度呢，好多啲潔具啊、裝修嘢賣嘅。再過嚟左邊呢度後期呢，係呢個四季樓房屋協會起翻嘅，而家重建又重建，所以咁高。聽講以前荃灣海邊呢度呢，係有鹽田嘅，咁所以呢度呢，有條鹹田街，最出名當然就係呢個聖方濟中學啦。出咗好多人才噶啦！中學側跟有條巷入去嘅，荃灣區咧總共有4個呢啲波坊嘅，大波、2波、3波、4波。夜晚呢度打冷係好高興嘅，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地方嘅美食，估唔到咧，仲起埋個華表添啊！三波沿住出去就係眾安街啦。呢度你望到咧，真真正正就係荃灣60年一甲子前嘅樓，係呢個樣嘅。最早開荒嘅，呢度有間食嘢嘅，一有間打鐵嘅。咁呢度下邊咧仲有藥房，仲有金門。呢度咧樓上有呢個大中華影相，最尾尾嗰2間咧就係茶樓嚟嘅。60年嚟到呢度，河背街仲有個山嚟嘅，未通嘅，未打通嘅。龍華戲院都係後期啲起㗎啦。不過側跟呢間天佑咧就好早已經喺度服務大眾㗎啦。雖然班數唔係好多，10零班，但係啲修女照顧得好好。搶住入啊！行入嚟河背街，想唔到呢間賓記貝鎖匙，今時今日仲喺翻度。天佑側跟呢，呢個明愛診所呢係好多人受惠噶啦。當年呢係好多人呢唔去排街症呢，就排呢度睇，亦收得好平嘅。後尾就改咗做老人院啦，上咁嘅款。望住個海真係唔錯㗎，出嚟咧望遠啲係海嚟㗎啦。呢度最使人記得咧就係可樂廠，望埋工廠區。金泰線係好耐㗎啦。咁呢個楊屋道球場咧，如果喺荃灣讀書嘅一定嚟呢度參加過運動會比賽㗎啦。
咁當然再過嚟呢邊就係小甜甜呢一座啦。華戲院都仲係嗰個樣，當年梗係好多人嚟呢度睇戲啦。旺地呢度有小巴站去佐敦道、河背街過嚟呢個位呢，原本呢座大廈呢都係石壁新村嘅，不過拆咗嚟起新屋啦，拆咗2座。呢度呢就睇翻佢原汁原味，村公所嘅上邊好特別，仲有個紅猴古廟，又唔可以喺地下，又唔想啲人騎住佢，所以唯有起高啲喺上邊，冇人騎住佢。